今日我哋野馬汽車旗艦店共同廠家研製咗一種底盤搖搖機，翻嚟啦！我哋呢款搖搖機呢，同出邊嘅有咩唔同呢？就係我哋可以上下搖擺、左右搖擺。如果你架車底盤有異響或者覺得有問題嘅話，可以隨時過嚟我哋野馬汽車旗艦店做個全方位嘅檢查。收車記得關注野馬9爺。